各位观众，欢迎收睇最新一集嘅《股坛思健》。喺我身边有萧永清先生同埋 CEG 金嘅基金经理李浩德嘅。上一集或者前嗰集咧，其實我哋曾經提到咧，即係打針會有紐抽啦，亦都好多獎品啦。其實最新咧就政府都有好多鼓勵香港即係市民消費嘅政策啦。好多我知道咧，消費券嘅細節啱啱出咗，你都睇過一下啦。你點樣睇個細節，或者你認為有啲咩影響咧？咁啊，如果因為我哋今日拍攝咧，就啱啱即係一個鐘頭前咧，就啲細節出咗嘅。咁但係睇上咧，就係嚟緊就個消費券個總額就係應該係5000蚊啦。咁就係應該係幾個電子嘅渠道都用得嘅，包括係大家日常用嘅八達通啊、Alipay 啊、WeChat Pay 啊，同埋 Tap and Go。咁就會分期同埋咧都會咧係有唔同嘅消費嘅範圍。咁但係理論上就應該今年嚟緊下半年呢幾個月咧，大家就會多咗筆錢咧，就可以去在大家消費一下啦，希望從而就係刺激一下本土嘅消費意欲啦，同埋個經濟情況。你估唔會對香港某啲零售股有一啲即係好正面嘅影響咧？香港而家即近期剩翻嘅，即係大家仲會關心嘅零售股都係得幾類嘅啫。第一就可能係珠寶啦，第二就係化妝品啦，第三就可能本地飲食嘅。咁我諗即係呢啲大部分香港嘅永久性居民，同埋其實實際上今次咧應該就唔單單係包括香港永久性居民嘅，佢有啲其他適用嘅範圍。咁但整體嚟講，當然大家本身用開嘅錢，咁你就有消費券買單，咁可能日常生活嘅點都會多咗嘅。咁但係你話刺激一啲比較大額嘅消費咧，我諗其實我相信一般人個諗法都係要對個前景個信心比較大啲先會容易嘅。咁所以我覺得小額嘅消費或者一啲所謂 discretionary 一啲嘅細額一啲嘅可能會好啲，可能你買化妝品啊呢一類咧。可能個整體嗰個消費金額唔係好大，但大家可能未必會可能攞咗5000蚊就去買架車噶嘛。咁我諗即係對唔同嘅零售層面嗰個影響，即係個分別會買車得唔得嘅咧？似乎是可以的，即是现在是暂时好像说捐钱不可以啦，找政府的税单不得啦，找水电煤不得啦，但大部分的即是一般香港本地的零售消费呢都是应该可以做得到的，现在的理解是这样。去买外国东西应该不得的。咁因为去变成刺激外国消费嘛，咁呢个就有少少。买车就都叫惊吓香港的零售商、代理商，冇錯，有啲人又得益。係，先生，其實過去香港就比較主要派現金啦，今次可能都係比較首次派消費券啦。你認為呢個政策係咪真係可以推動到香港，即係喺疫症之下經濟有啲更多嘅反彈咧？嗱，分開兩個講啦，一個疫症下面係咪需要搞呢樣嘢？另一個咧就係派消費券好，一係派現金好啊嚇。咁如果你想嗰、那個經濟直接得益多啲嘅話咧，咁啊，梗係派消費券好啲嘅。如果你派現金，譬如美國最近派咗現金啦，咁當然都消費都多咗嘅。但佢哋係有一部分人攞咗嚟還債，炒股票啊，同埋炒股票啊，有一部分人咧就攞咗嚟儲蓄，即係存錢多咗。咁存錢多咗冇流出去市場啊嘛。你消費嘅時候，你就會去幫襯一啲商鋪，嗰啲商鋪就生意好咗，可能就俾多咗個獎金嗰個職員，個職員收咗獎金又可能去洗下，咁個錢就會不斷地流轉啊！咁政府呢次咧就好想話帶動下經濟。尤其本地的零售啊、娛樂業啊、服務業嗰啲嘅，咁我相信就效果就會好過派現金。當然麻煩好多啦，又要設計好多即係制度啊、安排啊，又要照顧一啲小眾嘅需要啊。咁但係如果你問我派呢？5000蚊消費券對幫助疫情下嘅人好唔好咧？嚇，咁有錢派，我相信多人贊成啲嘅。上一次政府大規模做就係咩保就業、撐企業嗰次，嗰次就都好多人嘈噶，哇！嗰啲咩百佳啊、惠康啊，使乜幫佢啊？佢喺疫情下係得益者嚟喎，即使我哋嗰行都損失唔係好大啊，除咗有啲月份之外，
基本上上個月不買樓，咪下個月緩和啲又買過咯。咁唔係所有人都係得益嘅，或者得益可能過度集中去咗某一啲企業。咁企業有得益咧，都係企業老闆得益啊嘛。所以上一次咧就社會上嘅聲音咧。就不贊成多的，因為他覺得沒有他分，雖然他老闆分一些就請他的能力強一些，但是都 不多人贊成的。今次如果你說是不是真的很多人都需要5000元呢？香港的經濟其實最近是好一點的，你看政府第一季的經濟數字增長好像有成7.9%，超過係，因為基數低啦，舊年係。咁基數低啦，但基本上係改善緊啊嘛。你睇佢進出口貿易啊，啲服務行業啊，都係大幅增長嘅喎。咁喺咁嘅情況下，即係話香港有一部分人可能做旅遊啊。航運啊，即係航空啊，酒店啊，零售啊嗰啲受到影響，但係亦都有相當一部分人係冇受影響喎。咁你一派暈曬咁多人，咁政府都而家又話赤字啊剩啊，你係咪咁富有要派錢出去咧？即係之前香港派錢係。財政大量盈餘啊，唔知點算好，又唔想增加經常性開支，就用呢啲嚟派啫。咁而家你明明財政赤字噶，咁你使乜所有人都派啫？嚇，你派失業嘅唔係或者派相對收入低嗰批，而家係所有有身份證都有得派喎。咁呢個咧就派得勻咧。唯一好處就是少人嘈啲嘅啫，嚇唔同撐企業，好多人覺得益咗老闆，而家係人人有得分，所以雖然之前有啲人講點樣點樣，但實際上最後有得攞，佢唔會唔攞嘅，嚇咁我自己覺得嗰個針對性不足，嚇所以就。用在其他更加迫切的地方可能更加好咯。先生你提到而家香港經濟都似乎有啲反彈啦。咁如果再喺呢個情況之下，或者未來會更加反彈空間更加多嘅時候咧，喺未來半年派啲5000元會唔會令到香港啲通脹係明顯地好似美國咁樣突然間升得好快咧？升得好快就唔會，因為香港。好多即係日常生活品啊，喺內地嚟嘅比較多。我見內地嘅通脹都仲係相對低嘅。中國大陸其實最新咧，其實佢哋自己預期今年中國大陸嘅通脹係2%，但係美國咧未到嘅，但係美國咧最近其實上早幾日聯儲局佢哋自己都有對美國嘅通脹有個預期嘅，佢哋就即係向上調整，大約去3.幾%咯。不咁啊，所以即係對應翻可能我哋香港咧，可能即係因為好多嘅成本咧都係可能依靠大陸譬如食品等等咯，可能我嘅通脹壓力即係如果搭翻就可能會好。少少嘅，我提到通脹呢？因為我早排都見到先生你喺訪問咧，你就似乎係調高咗咧下半年你對即係香港房地產市場走勢嘅睇法喎。認為下半年咧可能隨住經濟反彈啦，咁又可能會升得更加快，全年係預計升15%。如果我冇記錯，先生你之前係預計約莫5%左右嘅全年。唔係，我今年年初就係講15%嘅，我係最早。算睇得比較好的一個啊，即係我自己主要嘅基礎咧就係之前嗰兩年啊，由社會運動又疫情喺咁嚴重嘅情況下，樓價都冇跌咧，即係證明佢嘅基礎就相對鞏固嘅。咁而家一啲消息開始正面翻之後咧，出現比較大的反彈的機會是強的，而家事實證明今年是
即係嗰個升勢咧係喺處加速嘅。嗯，所以師生認為下半年可能會就升得比上半年更加快咯，就完成曬呢個十年。我估計第三季就有機會破頂噶啦，即係破咗以前嘅高位，破咗頂之後咧就升幅會更加快啲嘅。咁我見社會上啲報道咧就係話。哇！可能好多嚟買樓嘅都係一啲新香港人嚇，咁啊點樣判斷咧？就係用嗰個名字嘅拼音嘅方式去判斷啊。咁如果名佢嘅用呢種方式去判斷咧，其實就我認為係非常之唔可靠嘅。點解唔可靠呢？譬如佢見你用 WONG 啊，姓黃，佢就當你係香港人；WANG 佢就當你係大陸人，或者佢叫新香港人。咁但係實際上咧，就係我識得好多朋友喺香港好耐嘅，都係用 WANG 嘅啊。另外我自己。姓施咧，香港一般人拼法咧就係 S 二 Z 二啊，以廣東話嘅拼法。我咧就係 S H I H 啊，所以如果我去買樓咧，都會俾佢睇成係新香港人。我喺香港住咗七十年嘅啦嘛，咁所以就唔係好可靠嘅。如果正式係內地人買樓咧，其實。是要交買家印花税的，要俾多30%。咁如果橫掂都俾30%，好多內地人咧都會用有限公司買，因為佢都係俾30%。所以你將有限公司買嘅人啊，有即係都俾30%嗰啲咧，都當埋係內地人咧，其實數字都係好少嘅。即係稅局應該都有公布每一個階段入邊有幾多個人幾多宗買賣係用即係要交呢種印花税嘅，因為係走唔甩嘅。你如果係內地人咧，你唔可以交正常嘅印花税，亦都唔可以交雙倍印花税。一定係交30%嘅印花税，咁呢啲數字都有噶，啊咁佢點解唔用呢啲數字去睇睇咧？用呢啲數字去睇啊，1-2% 嘅啫。即係先生，你認為唔係佢哋而家計出嚟係20%+喎，20%+同2%係爭10倍喎，嚇咁明明有數字攞，點解你唔攞係？要攞佢攞呢種方式咧，其實基本上我睇佢嘅報道，基本上係要將唔同地方出世嘅人，變咗是分化啊嘛。咁我覺得就呢個做法係唔妥當嘅。先生，或者以你嘅印象或者你嘅理解，就係近來嘅即係買賣主要都係香港人為主，就比較少內地。如果細樓咧就香港人為主，內地人咧集中喺豪宅。同埋新樓，所謂集中嘅都唔係話哇70-80%咁，都係譬如新嘅豪宅咧，譬如有10%+唔出奇。但係成個香港嘅市場，尤其中小型市場，九成幾嚇都係香港人自己買嘅。咁另外即係如果你真係計印花税嗰個咧，就係真係未住夠日子嗰啲。你話哦，有啲人可能住夠日子喎，咁住夠日子佢基本上都係香港人㗎啦，視作你做難界定上視作香港人㗎啦。咁有一種講法咧，要追問少少先生樓啊。如果有一種講法就係、是、咁，如果而家係即係叫做我哋叫封關啦，或者比較少外來嘅遊客或者係其他嘅即係人嚟香港可能投資啦。當疫症過咗之後，會唔會即係而家嘅樓價淨係香港人已經可以令到佢咁暢旺？未來再多啲買家係會更加高咧？
我頭先講中小型樓宇咧，就唔係好多大陸客買嘅，二手市場亦都相對少啲嘅。咁唯一就豪宅啦。咁豪宅就其實喺之前社會運動啊，同埋喺疫情下面咧，佢係作咗相對多啲嘅調整嘅。咁你話開咗關之後，嗰、那個豪宅嘅即係升幅會唔會加大咧？我都認為加大嘅機會係多咗嘅。我自己睇香港房屋問題咧，關鍵嘅係自己嘅供應不足。將自己嘅供應不足扭曲成為外地嘅人搶咗我哋嘅機會咧，唔係對症下藥嘅。即係如果你話淨係唔俾外邊人買，其實嗰啲買家印花税嘅功能就唔俾外邊人買嘛。咁你已經呢條例行咗好耐㗎啦，行咗咁耐之後，實際上嗰個外邊嚟嘅人，個買嘅比例係下降咗好多啦，但係都解決唔到問題㗎。所以我哋解決社會問題，要知道嗰個問題嘅癥結喺邊度去解決，唔係是但揾一兩個好似成立嘅理由就入去糾纏一輪啊嘛。咁而家就係我認為如果純粹淨係分邊啲人買咗香港人嘅樓咧，係解決唔到香港供應不足嘅問題。而家買香港物業嘅人咧，大部分都係香港人嚟嘅，因為樓咧係不動產，外邊人買咗，佢都要租出嚟，要俾香港人用嘅。即係喺八九十年代日本好有錢嘅時候，去到美國買好多樓嘅。美國當時有一啲本地嘅人都話：，哇！嗰啲日本仔買曬我哋啲樓啊！咁有啲仲有引起衝突過，都試過，但係美國政府係話冇所謂，咪由佢買咯，買咗拎唔翻去日本嘅，買咗又俾翻美國人用嘅啫嘛，咁所以不動產就唔使咁緊張嘅，嚇，即係攞唔走嘅。所以大家都要留意翻啲樓價，可能個變動下半年都會比較大啦。其實頭先我哋提起美國咧，先生或者阿浩德啦，其實近來美國就即係議息會議嘅記錄都出咗咧，就似乎有機會係會早啲加息，或者係會加嘅次數比想象中多啦。金價、銀價咧就即刻向下跌喎。浩德，你認為點樣睇？會唔會即係我哋之前講美國會食言會更加早，甚至乎即使冇提到收税咧，有機會今年都會出現啊？咁啊，講翻其實依個禮拜就聯儲局議息啦，咁就大家本身好擔心嘅關於收水依件事咧，咁佢哋就冇一個好明顯嘅方向講出嚟，因為其實市場本身預期咧，今年下半年咧喺未加息之前咧，都可能有一個收水嘅壓力嘅。咁但係咧，反而我諗對聯儲局議息之後出嚟比較大嘅驚喜啦，或者係驚嚇啦，其實就係聯儲局佢哋因為佢哋聯儲局有十幾個委員嘅，每一次佢哋開完會咧，都會咧自己咧表達下自己意見，對於嚟緊嗰個息口嘅走向係點嘅。咁大家就留意到一件事，就係原來咧而家嗰十八個委員當中咧，其實咧有差唔多有13個咧，其實都預期咗咧係2023年咧可能已經要加息嘅，仲有11個咧，其實係諗住咧可能加2次，咁啊就咁睇，好似大家個感覺唔係好強烈，咁但係即係如果你對比翻佢哋可能上一次3月份嘅會議咧，其實個人數咁多，咁你見到其實佢哋自己內部嘅人，如果佢哋去即係暫時未加息嘅情況底下咧，佢哋都係開始慢慢覺得加息依件事咧就變咗係更加明顯啦，就同之前咧一直同市場嘅溝通，覺得咧一段時間冇加息，大家開始咧感覺到咧嗰種威脅咯，咁但係你話解答翻個問題就係喺其實理論上咧，
個議息會之後咧，其實美國嘅債息就唔算話有好特別嘅波動嘅。其實而家都係可能大約喺一厘半啊。如果十年息嘅話，反而咧，其實就係我諗最大個影響咧，其實就係刺激咗美元嘅上升嘅。如果大家睇翻即係 DXY 啦，其實之前有一段時間係美匯指數咧，其實曾經就係比較弱少少啊。當時亦都引發咗大家覺得人民幣過強的情況啦，咁你見到咧，依段時間咧就喺議息會之後咧，反而就冇刺激嗰個債息嘅，但係就係刺激咗美元走強。咁就美元走強咧，其實就通常一般地咧，就對好多即係國際嘅商品，因為都係用美元作為一個結算嘅貨幣嘅。咁一季咧，其實就即係美元一強咧，通常對啲金啊等等都有啲即係負面嘅影響咯。不過我自己覺得聯儲局而家嘅做法咧，是很難理解的。我們對於經濟的前景有多大的掌握能力啊？即是市場是不斷會變化的嘛，那你能夠做的事呢，是因應眼前出現的事，或者你看到的可能幾個月、一年兩話兩年都冇啦，邊有睇到咁遠啊？咁你而家通脹，你咪而家做嘢咯。咁點會講話2023年會加息幾多次？真係呃鬼食豆腐啊！真係。咁你有咩用啊？即係呢啲你最多話出少少口述，嚇，即係話。啊！而家由冇機會加息到有機會加息啦，但係唔係而家預期2023年加息，佢分分鐘佢到時都落印啦。咁好少國家，你有冇見過國家會出嚟話預期嘅而家2023年即係幾耐之後？一年半，差唔多兩年幾年幾後嘅事。係嚇咁。其實你是控制不到那麼多東西的嘛，但是現在出現通脹，他就說不要緊的，短暫是短暫的，過渡的。那我們在這裡都講過，我說不是過渡，上次已經升到四點幾，現在升到五，他的目標通脹是多少？以前是二的而已，由二升到四升到五，哇，是原有的兩倍半，升得不犀利，即是以幅度來說，這些是一個經濟上來說都是一個很大的幅度嘛。那通脹出現這麼大幅度的增加，你竟然說可以不用理它的，暫時性的而已，我覺得不是一個即是有啲經濟常識嘅人應該作出嘅判斷咯。不過我基本上佢係想繼續 QE 救市咁解啫嘛。即係佢為咗 QE， 為咗美國經濟有支持，哇！講好多即係我認為完全經濟上唔合理嘅事情出嚟咯。點解可以話而家嘅通脹係過渡期？係啊，反彈。是可能因為之前的基數低，所以是好像大一點，但是現在出現的情況我認為不是過度的了，即是除了美國聯儲局啊、財政部有這些看法之外，歐洲的銀行啊、中國的央行、一些投行的分析員個個都話俾佢聽，通脹係嚟緊嘅，唔可以掂我都感受到，買嘢都貴咗。嚟緊，我2023年加息啦，哇！真係有排啦嚇，即係你今次考試唔好，你今晚就讀啦。我2023年會讀翻噶啦，咁有鬼用啊！真係。咁覺得會唔會擔心？即係先生講嘢，即係成真就係、是。即係個情況其實比想象中嚴峻，而令到臨尾出口術都冇用，個市場會更加大波動。
咁我覺得即係我自己觀察就係、是、聯儲局其實佢咁多年咧，其實佢嗰個自己嘅定位咧係改變咗嘅，即係由對即係好多年前佢就主要係服務即係美國政府幫佢控制一下啲國債利率啦、嗯，到即係弗里曼年代又係好主要就係擔心個通脹，但係似乎咧即係近期如果你睇翻佢嘅言行同埋頭先阿先生都有分析，點解佢對啲通脹數字完全好似視若無睹啦？某程度似乎而家咧嗰個聯儲局佢定位就個主力咧，就係睇個就業就多過睇個金融環境或者係嗰個通脹情況。咁即係佢而家就見到，即係可能美國疫情底下好多就業咧都未翻翻嚟。一則就因為佢派咗錢啲人唔做嘢啦，二則就因為疫情底下有啲工種都就係有啲麻煩嘅，譬如呢啲服務性行業都未翻翻嚟。咁佢我覺得佢哋就著眼喺一度，咁就忘記咗其實通脹對個整個經濟嗰個影響咯。咁可能就出現個情況就係、是。佢暫時就係諗住即係搞掂個就業之後咧，就再去處理。咁但係究竟之後處唔處理到咧？依、這個我諗就都唔容易解答嘅問題。因為之前金融海嘯之後，佢都 QE 過噶嘛。係。QE 咗一段時間，佢又開始縮表啊嘛。其實一縮表，佢好快就發覺經濟無力。嗯。咁而家其實美國嘅經濟都仲係要救嘅。嗯。嚇、啊！即係嚟緊。拜登仲話要做好多嘢噶嘛，包括要做好多本土嘅基建，係嚇，仲話要派疫苗俾第三世界，而家佢未曾點派過噶嘛嚇，咁跟住又要派疫苗喎，跟住為咗對行大陸嘅一帶一路咧，又要去支援嗰啲第三世界喎，哇！邊度嚟錢啊？嗯，美國政府咁多年都係買嘢自己花費多，輸出少，冇賺到出邊嘅錢，自己就搏命使錢、啊。美國政府有財政赤字嘅，成日都財政赤字嘅。咁你又冇即係儲存、啊、又揾唔到新錢。咁你唔使靠寬鬆嘅貨幣政策，係靠咩？咁所以佢面對咁嘅情況都要繼續忍受通脹，都要繼續寬鬆咯。所以各位投資者即係要小心咧，即係唔好用一般嘅方法，只係信聯儲局講啲咩就跟住投資啦。否則的話咧，可能下半年會有啲驚嚇出現嘅。咁我哋今集嘅時間去到呢度，大家對 C 基金有興趣咧，不妨去我哋個網頁啦，或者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咧睇多啲我哋嘅資訊嘅。我哋下星期再見。